而家最近咧，香港都好多流行感冒啊，咁咧就特別屋企有細蚊仔咧，就好驚㗎吓。嗯，我想今日同大家講咧，就係流行感冒咧、流行性感冒咧，都未必係最可怕嘅嘢。其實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而家差唔多公認咧，全球性有三種流行病係最得人驚嘅。呢三種咧係唔係講肉體嘅係講心靈嘅流行病。呢三種病咧喺香港，我哋呢一個群體呢個社會咧係好明顯嘅，因為我哋係嗰啲最典型嘅我啲現代人所面對嘅問題。有三個嘅流行病，第一個咧就係沉溺。我哋由細蚊仔開始，我哋就好易見到啦。而家啲細蚊仔沉溺打機啦，上網啦，色情啦，或者係男女嘅性愛啦，跟住咧就係賭啦、毒啦，係咪都係講沉溺嘅？我哋唔知解呢個世界咧，而家變成好沉溺㗎。呢個係講緊我哋嘅愛啊！個愛心咧擺錯咗位，我哋唔係愛人，或者唔係愛神，我哋愛咗一啲物件，然後我哋沉溺咗落去。呢個喺我哋嘅社會咧，我哋成日見嘅呢個吓。第二個咧就係可能特別係啲做嘢嘅人開始咧就有噶啦，到你咁上下大年紀咧就好大嘅焦慮。我哋嘅社會就係咁噶喎。其實咧呢一種焦慮咧係一種嘅推動力，使到我哋咧要去搏殺啦。我哋好驚啊，好驚咧我哋生活咧有問題，所以咧我哋要去咧出去同人哋爭要去追逐所以我哋而家打工啲好辛苦噶係咪啊？日捱夜捱，仲要驚咧係得唔到我哋要得嘅。其實呢一種係一種嘅焦慮背後，一種嘅缺乏一種嘅活力啊，冇咗嗰種活力需要咧好多金錢咧物質嘅嘢嚟去推動我哋先至得嘅。所以我哋變成好大壓力噶。而家啲人話，而家我哋呢啲打工仔啦，就係啲行屍走肉話就話我哋咧有健康有咩有生命，其實係假嘅。心靈上一個好大嘅病態，除咗沉溺焦慮，第三個呢個佢哋話越來越犀利啦。而家就係抑鬱。你睇下我哋幾多人要自殺，自殺年紀越嚟越細添。我哋睇唔到前景，冇把握，我哋好驚噶，真係唔單止係要焦慮咧，就係我哋咧就係好沉迷喺一個絕望嘅當中，冇盼望。我哋好多嘢執着，又放唔到手。我唔知大家同唔同意，我哋周圍就係咁啦，或者我哋自己都係咁添啊。甚至信咗主嘅人都可以係有啲咁樣嘅沉溺、焦慮、抑鬱，呢個流行病嚟嘅，係我哋現今呢一個現代嘅社會就係咁啦。人生好似有啲結構性嘅問題，我哋搞唔掂嘅。今日復活節，我想揀特別係焦慮同埋抑鬱嚟講，即係我哋多數都係比較成年啲，可能其實沉溺係多啲係後生啲嘅問題。咁上一代咧，你就唔沉溺啦，不過你就焦慮，又跟住就抑鬱。復活節正係就係解答我哋呢個問題一個好重要嘅出路。我想大家透過今日我哋復活節嚟去睇下我哋點樣可以解決呢啲人生其實係最可怕嘅問題。復活節俾我哋一個好嘅消息，我想透過一段嘅經文同大家嚟去分享下
我哋相信咧復活節就係耶穌基督從死裏復活。我哋試下睇一段嘅經文咧，嚟講下耶穌佢喺復活呢樣事有咩教我哋噶？經文喺馬可福音第5章有一個古仔，我想提由第22節開始講。馬可福音第5章第22節，佢當時有一個咧管會堂嘅人，當時呢啲係猶太嗰個會堂，一個咧好識得管理會堂，一個有威有望嘅人啊。佢叫做睚魯，佢嚟揾耶穌，就俯伏喺佢嘅腳前，再三嘅求佢，話我嘅小女兒快要死啊，求你去按手喺佢身上，使佢痊癒，就可以活啦。佢有個女咧病死，好危險，佢就求耶穌去醫佢。第24節，耶穌就和他同去，有好多人跟隨，擁擠他。咁當時咧，耶穌就跟住去，咁啊，但係當中咧跟住咧就係其實咧就係有一個人係阻持咗耶穌去嘅吓。我哋呢一個故仔，我哋唔詳細講吓。有一個女人患咗血流嘅病，咁咧就喺好多人跟住耶穌嘅時候咧，就揾耶穌醫好佢。咁耶穌又停低，咁所以搞咗好耐吓。後來耶穌話：好啦，得啦，你可以翻去啦，你醫好啦咁啊。咁我哋跳到第35節，還說話嘅時候，有人從管會堂嘅家裏來說：你嘅女兒死咗啦，何必仲要勞動先生呢？耶穌聽見所說嘅話，就對管會堂嘅說：不要怕，只要信。於是帶着彼得、雅各和雅各嘅兄弟約翰同去，不許別人跟隨佢哋。他們來到管會堂嘅家裏。耶穌睇見嗰度好多人連嚷，便有人大大嘅哭泣哀號。進到裏邊，耶穌就對佢哋話：為什麼連嚷哭泣呢？孩子不是死了，是睡着了。佢哋就嗤笑耶穌。耶穌把他們都攆出去，就帶着孩子嘅父母同埋跟隨嘅人進了孩子所在嘅地方。就拉着孩子嘅手，對他說：但你大鼓米翻出來，就是說，閨女，我吩咐你起來。那閨女立時起來走，他們就大大嘅驚奇。閨女已經12歲了。耶穌切切嘅囑咐他們，不要叫人知道這事，又吩咐給他東西吃。呢個講緊呢，就係耶穌有一次呢，就係叫一個睚魯嘅女兒復活。呢一件故事，我想今日咧，大家留意喺個古仔入邊咧，耶穌講咗3句說話。第一句說話咧，就係當睚魯面對一個晴天霹靂嘅消息，話佢個女兒死咗啦嘅時候，耶穌講話：不要怕，只要信。原來我哋怕啦。個問題係因為我哋冇信。嗱，我哋試下今日咧諗下呢一個問題：信心係我哋嘅出路。其實如果你睇翻呢個古仔咧，睚魯咧佢有信耶穌嘅，係咪？佢走嚟耶穌嗰度嚟去求耶穌醫嘅，佢有信心嘅。我哋可能好多人都唔識得咁做，佢識得去揾耶穌醫好佢個女，但佢仍然驚。佢驚咩咧？佢係驚耶穌趕唔切，因為佢個女病得好危急。佢係叫耶穌醫佢，耶穌都肯去噶。但係我諗佢心裏邊好心急啊！佢驚耶穌嚟唔切，結果耶穌真係嚟唔切。其實耶穌可能有少少係唔知係咪特登噶吓。總之咧，啱有一個女人又喺度摸佢嘅衣裳就醫好咗，耶穌要停低嚟幫呢個女人，結果咧就真係趕唔切。你知唔知點解我哋驚呢？驚係因為我哋有啲嘢冇把握，係嘛？睚魯對耶穌有一定嘅信心，但佢冇把握，佢趕唔趕得切翻嚟？佢就係最驚呢樣嘢，最驚嘅嘢就發生啦。
就係當時佢屋企有人嚟同佢講話，太遲啦，你個女死咗啦。呢件事係佢掌握唔到啊，佢就驚。我成日中意咁睇噶，你怕同你信係同一樣嘢嚟嘅。所以耶穌係話唔好怕，你想唔怕你就要信。你怕咩就係你信咩嘢。其實我咁講，或者我試下解釋下，即係睚魯點解佢怕，驚住耶穌趕唔切，因為佢係靠呢樣嘢嘛，佢靠耶穌要趕到翻去，咁佢咪驚咯。你怕咩就信咩。今日我哋好多嘢怕噶，係咪啊？你試下諗下，我哋好多人咧，特別成人啦吓，好怕冇一份工啊，係嘛？早一排我哋真係好多人失業噶。點解你怕冇一份工咧？因為你以為你要靠一份工。如果你唔靠份工嘅，打跛腳都唔使憂嘅，你唔使咁驚噶，係嘛？所以你怕咩？就因為你靠佢，你先至怕噶。所以而家耶穌好似話咧，你唔使怕呢樣，你怕第二樣啦，或者你唔使靠呢樣，你靠第二樣啦。我哋驚嘅嘢好多噶，其實，但係而家我哋需要嘅就係要搞清楚我哋怕乜嘢，同埋要靠乜嘢。我哋其實好多嘢，點解我哋咁驚？因為我哋冇把握嘛，我哋靠佢唔住啊！我哋其實知道我哋靠佢唔住，所以我哋驚。你揾一個靠得住嘅嘢咧，咁你就唔驚噶啦，係嘛？吓，個道理就係咁樣。今日點解我哋有咁多嘅焦慮、抑鬱？係因為我哋人咧知道好多嘢靠唔住，到我哋年紀大就開始好多嘢驚。係咪？我哋驚失咗個飯碗啦，又驚我哋嘅配偶有外遇啦。我哋生咗仔嚟都有排驚啊！我最近去一個醫務所驗身，咁咧就聽到啊，人哋有一個嘅婦女同另外一個，我相信係啱啱懷孕嘅女人嚟教佢路啊！吓，其實唔係教佢路。呢個婦人佢話佢就係識得，我唔係由頭聽到落尾，佢就係識得一個嘅朋友，好似前一排新聞都有提嘅，我都唔知喺香港定喺外國添啊！就係一個媽媽生仔，佢係一件喜事嚟噶，好開心嘅。點知生仔之後就一路出血。終於救唔到，所以佢同呢一個咧就嚟生仔嘅呢個媽媽咧，準媽媽咧就講，佢話你唔使咁咩噶，佢話咧好多人咧都喺度仲喺度諗啊，我要個仔係點樣精靈啊，點樣聰明，佢話你唔好掛呢啲，總之母子平安唔知幾好啦已經。佢喺度同佢講咧，就話最緊要你喺個過程有平安，生咗個仔出嚟，就已經係好開心。我哋好多嘢驚噶，係咪啊？一件好正常嘅嘢，一件喜事，都分分鐘就係可以好大禍。BB 大咗又有排驚啦，係咪啊？又驚佢唔知群啲咩人啊！我哋好緊張佢哋入咩學校。又跟住再大啲咧，又驚佢啲功課唔掂，又驚佢上網唔知識咗啲咩人，係嘛？第時大咗唔知會唔會嫁錯人，我哋好多嘢驚嘅。人生亦都係好脆弱，我哋嘅健康分分鐘亦都係好危險，係嘛？最近一家5口好開心嘅，本來去旅行都可以死剩一個。最近有一個醫生，佢去運動，同一班其他嘅同事啊，其實都係醫生嚟噶。
突然間心臟病發，佢周圍已經有醫生噶啦，都救唔到。人生就係好脆弱嘅，所以我哋今日係真係好多嘢驚。我點解呢？因為我哋係靠唔住噶，我哋就係掌握唔到呢啲人生生老病死嘅嘢。我哋個福，我哋個禍，我哋掌握唔到。有好多人話咧，我哋好人好者，我哋未必睇到呢一個咁嘅需要啊。有咩嘅要信耶穌，要信一個宗教。好多人話宗教就係即係俾嗰啲懦弱嘅人噶。其實如果你問真理心嗰句，你對你人生有冇把握咧？其實你冇噶。睚魯一個高官，有權有勢，我相信佢管理得好有條理，樣嘢都好有把握。佢都知道唔得噶，佢都知道有好多嘢佢要驚。我哋需要喺人以外揾一個依靠，我哋先能夠解決呢個問題嘅。所以而家耶穌係話咧，你要將你所怕同埋所信嘅對象轉一轉，你唔好信你自己，唔好信人，你要信嘅係主耶穌自己。嗱，點解得咧？點解要信耶穌？點解要信另外一個，或者話呢一個耶穌基督咧？今日我哋復活節嘅信息就係話，因為佢係復活嘅主。連死亡最可怕嘅嘢都唔使怕啦，咁你乜嘢都唔使怕噶啦。我哋試下睇下耶穌第二句說話。耶穌去到呢個屋企，個女仔死咗啦，絕望噶啦，喺人睇嚟。但耶穌都話咗一句，佢話佢點講啊？佢嘅睇法同我哋好唔同嘅。第39節，佢哋點解要亂嚷哭泣呢？孩子不是死了，是睡着了。佢對死亡嘅睇法，竟然間係可以咁樣。大家知道死同瞓覺表面上差唔多噶，但係你知道係好唔同啦，係嘛？唔同嘅地方就一個會醒啦。耶穌嘅意思就係話，死有乜咁緊要啫？一樣可以醒。冇事嘅，原來最可怕嘅嘢都可以係冇事，都可以唔怕，咁你乜嘢都唔使怕啦，係咪啊？耶穌嘅睇法係超越咗人嘅睇法嘅，係人做唔到嘅。我想大家諗下咧，點解耶穌可以講呢句說話？耶穌話生命喺我嗰度，復活喺我嗰度，死咗都唔怕噶。呢個就係復活嘅信息。點解佢死都唔可以唔怕呢？喺復活節，我想大家諗下呢一個，從呢個角度嚟諗下，就係死亡係我哋人生最驚嘅嘢啦，吓，終極嘅害怕。你知唔知死亡最叻係點樣啊？聖經講俾我哋知，其實因為人有罪，所以一定要死。我哋個個都因為喺罪裏邊，所以我哋好驚死。但死亡最叻係點呢？死亡最叻就有一次，佢整到呢個復活嘅主耶穌都死埋，最叻噶啦。魔鬼最叻就係嗰一次啊，整死耶穌，所以耶穌死咗。但係神叫耶穌復活，所以從此之後就將死亡廢咗武功，就係咁簡單嘅道理。死亡最叻就係咁噶啦，連神嘅仔耶穌基督都整死咗。但係從此因為耶穌復活，從此死亡就永遠無效啊！只我哋聽唔使再怕佢啦。
喺新約聖經，保羅用一個咁嘅比喻，佢話死啊，你嘅毒鈎喺邊度啊？再冇效啦。借一個比喻咧，就係其實呢個鈎係講緊嗰啲黃蜂啊、蜜蜂嗰啲嗰個針啊。你知我哋好怕呢啲黃蜂、蜜蜂咧，佢啲針你就好緊要噶。個死亡好似個針咁啊！我之前聽過一個朋友咧，佢就係咁樣細個嘅時候啊，好中意玩蜜蜂。佢點樣玩咧？佢啲細個佢哋乜都唔怕噶。佢捉住隻蜜蜂，俾佢針，真係咁噶。佢針咗之後咧，你知道個蜜蜂針咗你之後咧，佢支針就再冇用啦，就當係烏蠅咁玩都可以噶啦，任你玩嘅吓，即係佢就係咁樣啦吓。嗱，嗰個道理就一樣啦。死亡嗰支毒針，佢針咗一次，以後就廢咗噶啦。今日我哋對死亡就係咁樣嘅。其實復活節講俾我哋嘅信息咧，就係死亡咁可怕，因為耶穌基督復活，以後都唔使怕佢啦。佢個毒鈎喺邊度咧？所有人，耶穌話喺我裏邊，所有人信耶穌嘅就唔再怕死亡，係因為耶穌戰勝咗死亡。我哋有復活嘅盼望。所以我哋真係可以面對呢一個我哋其實掌握唔到嘅人生。我哋正話唱一首歌，因他活着啊，我哋就睇到我哋能夠面對明天。最怕嗰樣嘢死亡，我哋都唔怕啦。仲有咩怕？呢個就係復活。我想今日講下我哋點先可以得呢？點可以從一個咁懼怕或者係咁焦慮嘅人生，得到呢一種嘅平安，呢一種復活嘅盼望。喺呢個古仔講俾你聽啊，耶穌講第三句說話，就入到呢個女仔嗰度。佢話大利大鼓米，聖經嘅作者特登咧用一個其實當時亞蘭話嘅說話耶穌點解要咁樣講咧？其實係對個女仔講嘅，佢唔係用一種好即係正式嘅官方嘅說話嚟講。意思就閨女，我吩咐你起來。其實佢個吩咐咧都唔係話真係命令咁嘅意思嘅，其實就係起嚟啊！阿女起身啦，好似阿媽叫醒嗰啲女朝頭早唔肯起身咁啊！阿女起身啦，就係咁啊，起來。嗱，我哋試下睇下呢一句說話嗰個意思啊。其實佢三句說話咧都好有意思啊，就係三個說話都係一個好強烈嘅對比嚟嘅。第一個就話你唔好怕，要信啊，即係話你嘅信心、信靠或者懼怕嘅對象唔好係呢啲，要係另外一個啊。第二個就話佢唔係死嘅，係瞓咗覺啫，有盼望嘅，唔係絕望嘅。第三個都係一個對比嚟嘅，個對比就係對翻去前邊。其實我哋一開始讀嘅時候，如果你留意咧，睚魯啊，睚魯呢個真係學過管理學可能啊，佢已經幫耶穌諗埋應該點樣醫好我個女。佢話你按手喺第22節嗰度講，你按手喺佢身上。當時係猶太人佢哋醫病趕鬼咧係一個儀式嚟嘅，所以睚魯以為咧，我點樣可以得到醫治咧？我個女就係要靠耶穌，要做一個咁樣嘅儀式，按手喺佢嘅身上就可以醫好啦。但耶穌咧完全唔跟。第一，佢係遲到啦，佢唔怕遲啊，因為佢知道死亡唔係最緊要，唔係最危險嘅。然後咧，佢去到咧，佢特登咧仲要唔俾人知。其實咧呢個係有原因嘅，因為佢唔想呢件事傳開吓。其實佢應該咧想係表演下啦，就好容易啊，應該揾個醫生嚟證明佢死咗先吓。咁然後咧就發下力，即係一個好公正嘅儀式，咁俾人知道咧吓，佢真係叫佢復活。但耶穌就唔想人知，所以佢就唔係咁做啦。
佢淨係好似咧當佢瞓咗，真係當佢瞓咗咁樣，又叫醒佢。耶穌做嘅方法唔係人嘅方法。嗱，今日我哋好多時嘅問題就係我哋仲要靠人嘅方法啊嘛。睚魯就係要靠咧，雖然佢對耶穌有信心，但係佢係靠一個咁樣嘅方法，佢以為咁先得嘅。耶穌俾佢睇唔係咁嘅，唔使咁嘅。神嘅方法唔同嘅。今日我哋可能好多人咧，你想信耶穌，或者你知道你自己需要一個咁樣嘅盼望，你可能都係用緊你自己方法做。有好多人以為咧，你積多啲陰德啦，或者甚至係翻嚟禮拜堂啦，做多啲善事啦，熱心啲啦，咁就會得。我哋有我哋自己嘅方法噶，但係而家咧呢個復活嘅主咧，完全都唔係咁。我哋唔好靠我哋自己嘅方法，我哋需要嘅係一個超越人以外嘅。其實係咪都係嘅？超越人嘅掌握，超越人嘅睇法，超越人嘅方法，先可以解決我哋呢一個結構性嘅問題。你知道而家我哋香港人真係好怕死噶，或者好怕禍噶，所以我哋而家咧要講風水啦，要占卜啦吓，我哋要養啲咩魚啦。嗰啲家私要點樣擺啦？我哋好多呢啲方法，用人嘅方法上嚟俾我哋有平安，但其實冚唪唥都唔得嘅。我哋都知道唔得嘅。我哋要主嘅方法。主嘅方法係咩咧？以前佛教釋迦牟尼，佢咧要去諗通啊，要領悟人生。俾佢諗通咗，原來我哋可以點樣面對呢啲嘅禍啊，呢啲嘅懼怕，諗咗好多人生道理。佢終於話明了，諗通咗。耶穌基督嘅方法唔同，佢喺十字架上邊，佢話成了，我幫你做晒啦，成晒。我哋做嘅係咩咧？好似呢句說話講。起嚟，你起嚟啦！你可以活噶啦，你唔再需要怕死嘅。我哋今日需要嘅係聽到耶穌叫你，你起嚟啦。其實耶穌嘅方法係點樣咧？聖經講俾我哋知，因為我哋人係需要，因為我哋犯罪，我哋就係要面對死亡。人人都有一死，但耶穌嘅方法就係咩咧？佢代替我哋死，所以佢就係要死啊！喺十字架上面，但係佢死咗之後咧，佢就復活，所以從此之後就解決咗人死嘅問題啦。凡係信靠佢啊，信耶穌嘅意思即係信靠佢，你替我死。我係靠你嚟解決呢個死亡嘅問題，咁你就可以復活，就係咁簡單。今日耶穌就係叫你起嚟，你可以起嚟得到呢個生命，唔使你做咩嘢嘅，唔係靠你自己做咩嘢。其實今日就係有一個咁樣嘅路擺你嘅面前，好清楚嘅。我哋呢啲全球性嘅流行病，只係得一個解藥，就係呢個懼怕，一定要帶到去耶穌嘅面前。佢就係將死亡能夠戰勝。所以佢能夠俾你呢個新嘅生命，真係有盼望嘅，真係有平安。你又能夠有力量去面對你嘅一生。今日主耶穌要叫你
你願唔願意信靠佢，靠住佢嚟起嚟？呢個係唯一你可以靠嘅。我哋睇到其他周圍啊，全世界都冇另外一個方法係可以幫我哋醫好我哋呢啲嘅流行病。人諗盡辦法，咁多世代都冇呢一個咁好，揾唔到一個方法，就係因為只有佢先正勝過死亡。今日你一生，你怕乜嘢？有冇將呢啲嘅懼怕交到去主嗰度？你講俾佢聽，你知道你唔可以靠自己，你要靠佢。你可以試下靠佢，我哋就能夠睇到啊，佢可以赦免你嘅罪，佢俾你一個新嘅生命，新嘅盼望。我哋唔再需要沉溺，唔再需要焦慮，唔再需要抑鬱。為呢個時間，我哋一齊祈禱。我唔知在座中我哋有冇人，你今日就係想你將你嘅生命交託俾呢一個復活嘅主，將你嘅懼怕、憂慮交俾佢。你想真係靠佢嚟得着呢一個復活嘅盼望。我一陣間會做一個祈禱，你可以跟我祈禱。我哋將我哋呢啲所怕嘅嚟交俾主，或者我哋有少少安靜嘅時間先。你自己真係怕咩咧？你對你人生冇把握咧？你願唔願意就係將你呢啲嘅懼怕、憂慮交翻俾呢一位復活嘅主，連同你嘅罪惡，連同你嘅失敗，呢個主係應承咗，你凡係信靠我嘅，我要赦免你嘅罪，我要拯救你，賜俾你新嘅生命，賜俾你內心嘅平安，賜俾你復活嘅盼望。你將來一定會復活。或者我在座中有朋友，你係第一次要咁樣將你呢一個嘅困難、呢個問題交託俾主，你要信靠佢嘅。或者你喺主嘅面前，而家我哋一齊祈禱，你舉舉你嘅手，你向住主嚟舉，你話我要靠你。我哋有冇人？我哋願意就咁作呢個決定。請你向住主耶穌，你舉舉你嘅手嚟表明你而家要依靠佢。你而家要相信佢。然後我哋可以一齊跟我嚟向佢祈禱。主耶穌，我知道喺我哋嘅生命入邊有好多嘢懼怕，我又知道我有好多嘅虧欠，我有好多得罪你、得罪人嘅地方。主，我哋要向你承認，我哋冇能力救自己。
我哋面對我哋嘅人生，我哋冇盼望。主，但係我哋知道，我哋相信喺你裏邊就有呢個復活嘅盼望。你已經戰勝死亡，你應承過你可以代替我死，你可以將生命再一次賜俾我。主，我今日我要接受呢一個從你而嚟嘅救恩，我要相信你，求你拯救我，求你賜我呢個復活嘅盼望，俾我呢個新嘅生命。從今以後，我生命唔再需要懼怕，唔再需要靠住自己嚟去生存落去。主，我要相信你，求你拯救我。主，我哋多謝你，因為你喺十字架上面，你已經為我嘅死嚟去擔當咗嗰個刑罰。你亦都跟住，你係復活戰勝咗死亡。從今以後，復活就係我嘅盼望。主，我今日喺復活節，我哋都一齊要獻上我哋嘅感謝，因為原來你早喺我哋未認識你之前，你已經為我哋預備咗呢個咁美好嘅救恩，咁美好嘅盼望。我哋今日唔再需要活喺我哋自己呢一個困境入邊。主，復活節，你再一次要提醒我哋，我哋今日活着係有盼望。我哋獻上我哋嘅感恩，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